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菠菜芝士焗蠔，亦都係稱之為 Oysters Rockefeller。Yum！ 即刻開始啦！第一樣咧，我哋搞咗個汁先。主要嘅材料咧就有一個菠菜嘅。咁我哋做啲咩咧？呢啲菠菜葉咧，其實就喺超市嗰啲咁樣嘅沙律嗰度買翻嚟嘅。咩叫超市嗰啲沙律咧？我意思係即係擺喺超市沙律嗰個部分，即係沙律蔬菜部分。唉，我唔講啦。總之你知喺邊噶啦。Anyway， 好嗱，咁樣咧，你攞出嚟之後啦，咁我哋就輕輕咧切一切佢就 OK 噶啦，就係咁啦，完噶啦。我哋唔好咧切得太細，因為如果太細嘅話咧，啲菠菜咧就會縮到唔見晒噶啦。咁我哋又唔係好想，我哋想見到少少葉嘅。OK。切完個菠菜之後，我哋有呢一個 shallots， 即係咧乾葱嘅。咁乾葱咧，我哋就非常之簡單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再切細啲佢啦，唔使切到咁靚噶啦，唔使切蓉噶嚇，因為咧我哋食呢一個Oyster Rockefeller 咧，我哋壓嗰陣時咧想有少少咬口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嗰啲乾葱就唔好切到太細粒噶嚇。OK， 咁樣咧就 perfect 噶啦。嗱，切完啲乾葱之後咧，你就要預熱個焗爐咯噃。今次咧，我哋要用上火嘅，即係嗰個 top heat 啊，甚至乎咧係嗰個 grill 啊 broiler 嗰個部分啊嚇。咁我哋咧就預佢就去到200°C，200°，OK， 即刻去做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煮咗個汁先啊嚇。咁我咧用個平底鑊啦，咁啊然後我哋做啲咩咧？已經係開咗火噶啦，中火先啦，放呢一個無鹽牛油。今日咧揾咗阿三眼仔幫下手嘅，好靚我覺得。好啦，咁啊啲牛油起泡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我哋啲乾葱。好啦，咁啲乾葱咧炒到半透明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啲菠菜落去咯。嗱，有啲人咧中意咧喺落菠菜之前咧就灑少少白酒㗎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唔落呢一個白酒，咁啊由佢咧alcohol free，OK？ 呢個就係我嘅食譜啦。咁跟住咧我就落呢個忌廉。跟住落少少鹽啦，黑胡椒可以多少少嘅。好啦，見到佢咧開始滾啦噃。跟住咧，我哋有一啲帕瑪神芝士。呢一度咧，我哋落大概咧5/3到啦嚇，即係30 gram 到啦。剩翻啲咧，我哋會放喺啲蠔上面嘅。OK， 剩翻咁多到啦，跟住再攪一攪佢。呢個時候咧可以熄火啦。然後咧要做啲咩咧？就要試一試味咯。我就覺得可以多翻少少鹽同埋少少黑胡椒嘅，再攪一攪佢。跟住揾個鐵兜，將你嘅汁咧倒落去個鐵兜度啦。就咁擺佢 1, 2 corner， 等佢攤一攤先。呢個時候咧，主角出場啦，就係啲生蠔啦噃。噔噔噔噔，主角出場啦！哇，好靚！OK， 咁啊呢一個咧，而家有啲即係超市咧，佢哋會有一啲咁樣嘅生蠔賣嘅，即係有一特別檔咁樣啦。咁啊，我見到咦 OK 喎，咦不如試下整呢一個啦，咦不如分享埋啦，就係咁啦。於是乎就出現咗呢一條片啦。OK， 咁其實咧有好多人都覺得哇，自己開蠔會唔會好癲啊？成件事其實唔係嘅啫，但係你都要 practice， 你都要練嘅。咁啊，首先講解下點樣開先啦 ，OK？ 咁啊，呢一個放埋一邊先。嗱，第一樣嘢咧，你要有2條毛巾，一個咧就係墊住你個砧板啦，一個咧就係用嚟撳住隻蠔咁樣保護住你嘅手嘅 ，OK？ 咁樣嘅得唔得？撳住然後開嘅，好啦。然後咧你就要自己揾一把呢啲 Oysters knife 啦。呢一個咧我好耐世紀之前買落噶啦。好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求其揾一隻啦。我哋都好耐冇開過啦，我自己。嗱，咁你見到一隻蠔咧，其實你打側睇咧，佢呢一度咪就係肥啲嘅，即係深啲嘅。咁呢度咪裝住嗰個蠔嗰個肉啦。好啦，咁你其實係要將面嗰塊薄啲嗰塊殼咧整走佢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其實係黐住咗兩邊噶嘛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呢一把蠔刀咧，其實就會喺佢最容易入嗰個位度入 ，which is 咧。就係呢一個窿窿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咁你撳住咗之後，然後咧喺度慢慢咁喐下，然後咧咁將把刀咧褪過去，咁咧你就會將嗰個肉咧同埋上面薄嗰個殼咧分開咗啦。
？O 唔 OK？嗱，我哋試一次啦，毛巾啦，咁跟住咧撳住個蠔啦，咁然後咧你就揾把刀咁樣去撬一撬啦。有陣時咧唔係隻都係咁易㗎。好啦，嗱，你入咗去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好容易入咗，咁跟住咧你一咵一聲開咗之後咧，然後你就褪把刀再入啲啦。把刀咧，嗱我攞翻出嚟先。把刀咧其實咧係有少少即係45度咁樣向上咁樣拖過去嘅。咁然後咧你就會戒到嗰個蠔出嚟啦。但我係唔應該咧拖出嚟嘅把刀，不過咧為咗俾你哋睇下就冇辦法啦。OK， 嗱見唔見到啊？佢呢度咧黐實咗喺上面，所以咧你把刀咧其實係咁樣要褪走呢一塊嘢嘅。OK， 好啦，個蠔我喺度咯噃，跟住未完嘅嗱，你見到嗰啲水啦，好靚啦，抹一抹，然後咧我哋又要做埋呢個動作，就係將佢咧再整走埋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咁嗰個肉咧就會離開咗個殼，咁啊 OK 噶咯噃。Alright， 咁假如你覺得啊呢啲蠔汁有啲人覺得唉我梗係要留翻啦，成咁樣。如果你覺得唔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倒咗佢先嘅。OK， 因為咧我哋今次咧唔係食生蠔啊。OK， 今次咧我係攞去焗㗎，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咧攞出嚟啦，放喺個兜度，然後呢一個咧就倒咗佢，甚至乎咧再用水咧沖一沖佢，等嗰啲沙啊殼啊整走咗都得㗎嚇。OK， 但係嗰個蠔肉咧你就唔好搞佢啦。明唔明白？係要消化下嘅，但係如果你自己嘗試下落手落腳做咧，係好過癮嘅，同埋好開心嘅呢件事，新鮮生蠔咁樣啊 ！Alright， 繼續噶啦喎。好啦，6隻蠔我哋已經係開晒啦，咁啊可以擺晒喺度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咦，嗰個殼好似好有用咁樣喎。呢位同學你講得非常之啱。Anyway， 嗱，其實點解呢一個蠔殼我哋要留翻低呢個面？因為咧其實咧你就咁放咧嗰個蠔咧攞去焗嘅話咧，佢係會唔平衡噶。咁於是乎咧，你有翻呢一個殼咧，佢就會平衡翻啲。咁跟住咧，你放汁嗰陣時咧就會好啲啦。咁 OK 就會平啲啦，成件事。同埋你攞入去焗嘅話咧，你可以連埋嗰個蠔殼啦吓，咁啊成件事咧就上碟，咁樣咧放上嚟咧又會好睇好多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放汁咯噃。呢度個汁頭先咧放咗一二角咧，佢個面咧可能會有少少膜喺度噶，所以咧我哋撈翻勻佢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落去啦。嗱，滴咗出嚟唔緊要噶 ，it's OK 噶 ，alright。哎呀，多手啊我，頭先擺得好好地嘅。好啦，乖啦，好乖啦，跟住剩翻嗰啲少少嘅 Parmesan，我哋又擺上去啦，唔使太多啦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有一個咧就未必需要嘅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啲日式麵包糠啦。嗱，你可以放翻上去咧，食落去咧就有少少脆，咁就 OK 嘅個感覺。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使一定要放嘅，我哋就唔使放太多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就放入焗爐焗噶啦。我哋預熱咗200度上火，我哋焗佢5分鐘。OK， 即嚟 ready 啦噃，攞出嚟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小心啲，小心啲。哎呀，跌咗啲，哎呀，跌咗呢個係會發生嘅。哎呀，OK。嗱，頭先咧我話焗5分鐘啊嘛，咁我都要用眼望一望嘅。咁我放咗落去之後咧，5分鐘之後我都未去到我而家想要嗰個顏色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再焗多咗3分鐘。OK， 咁你喺屋企做嗰陣時咧，都要留意呢樣嘢喎。仲有一樣嘢要留意咧，就係焗緊嗰陣時咧，你要焗到佢咧有少少 bubbling 啊，即係咧嗰啲蠔開始有啲好似水滾咁樣嘅 feel， 咁樣咧先至 OK 嘅，得唔得？上碟㗎啦噃！食嘢啦喂！哇！揀邊個好咧？唉，食呢個啦，呢一個。哇！喂，都唔使兜啦，直情就咁吔啦。我買啦！哇！咁好食咧，點算啊 ？Oh my goodness！ 頭先咧，我咪話諗下可以選擇加呢個麵包糠嘅咧。Sorry 啊，我收翻啊，一定要加，好食好多啊。哇！
啲汁好正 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咦，我想食晒佢喎，唔得嘅，我留翻俾屋企人嘅，留一隻咁多啦。好啦，兩隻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留俾佢哋啦，望下啦。